講做乜食咁多嘢食啦？我少少飽添。我哋喺廣州坐咗40分鐘車，專登嚟到呢一度睇下有啲咩先。喺呢一邊，聽講嚟呢一間要試食下喎。有啲咩好出名嘅話？一魚5食，仲有咧燒雞，仲有咧燒排骨，仲有咧喺呢度嗌嘢食好辛苦啊！因為咧姐姐唔俾我嗌，佢話你哋得4個人咧，又嗌一魚5食，仲要嗌雞，已經太多啦。但係我好想試埋個燒排骨喎，佢話唔好啦，我話唔好啦，俾我試下啦。佢話咁我俾少少你試下啦，有南非啊嚇！佢實在太低估我哋啦！呢隻燒雞對於我哋4個人嚟講係好快清得晒，好似好靚喎。佢個皮係脆嘅，但係佢仲係好軟啊，真係啱啱好啊！不過我同阿姐姐講話，我想要一隻打包，佢會唔會俾我？係，呢一個係燒排骨，佢嘅肉全部都好好味喎。呢個雞肉嘅雞肉味好香，呢個肉味好香。嗱，我聽講咋嚇，話廣州咧老一輩嘅人咧特別識食嘅，係咪啊？所以咧喺個餐廳裏面，如果見到好多長輩都坐咗喺度食嘅話咧，應該都正。一魚5食齊晒啦！哇，好多肉喎，呢個魚頭仲，所以我哋嗌個大頭魚係啱嘅。我覺得嗌呢個好過嗌剁椒啊！剁椒咧係如果覺得個魚有機會腥腥地咧，先用剁椒，食到好清嘅魚味啊！魚骨湯啊！魚尾骨湯，魚骨尾湯，真係好清喎！我哋做錯步驟啦，應該係食晒呢5食嘅魚先至去食燒雞同埋食燒排骨。葱頭淋魚片，好滑，識食一定要試下面啲芽菜，入晒味啊！椒鹽魚腩，我同姐姐點解講做乜食咁多嘢食啦？我少少飽添。呢啲打包啦。我打翻香港，我未食完㗎，但係 Erin 佢問我點解仲未翻去喎，所以我另外再嗌多咗個燒雞同埋嗌多咗個燒排骨。依家嚟玩同以前唔同啦，7點前我就要走啦，我下次再嚟過啦。